今次咧，我咧同意阿少波子同埋佢背後嘅男人咧，咁啊嚟到天后，本來咧就係想嘗試呢一間專賣台式蛋餅嘅鋪頭嘅，咁但係去到咧先發現呢間鋪頭咧完全冇開門噃，咁啊正當我哋失望而回嘅時候咧，咁啊經過永興街，咁發現咗呢一間丁力薄餅嘅存在，咁我哋咧商討咗一陣咧，便決定咧入去呢一間丁力薄餅咧度嘗試一下啦，咁睇一睇呢度嘅門口嘅餐牌先。咁我哋咧發現咗咧一個名為安格斯牛肉黑松露漢堡薄餅啊，咁聽個名咧都好似幾吸引咁樣喎。咁我哋咧考慮咗一陣咧，最後咧就選擇咗相關呢個薄餅嘅套餐啦。哇，睇到都已經覺得好好味咁樣啦，咁我不如盡快試食一下呢個套餐嘅味道係點啦。呢個係腸，但係同咗白色嘅口線，你覺得係咩腸？我知啲牛舌多啲，你想唔想試下先？牛舌，好似冇乜嘢，但係醃醬。咁我試下雞肉先。點樣嘅醬？呢個係咩醬？你點樣太多啊？幾嚟幾汁嚟嘅，都係辣嘅喎。入晒成咁咯。係啊，成咁，勁犀利。多謝啊！我少少咯，即係應該係茄汁溝辣椒仔嘅，即係嗰啲係落巴斯咁樣啦。OK 啊，如果點腸就 OK 咯，就雞翼點啊？如果點嗰啲啊？好似麥當勞嘅水雞雞入邊，唔係廣告。竟然係最香雞㗎！咁你哋試雞翼住咩？我係想試下嗰呢個雞翼係南魚定係浸炸嘅？應該就咁炸嘅。應該就咁炸。西式唔會有藍碟雞翼㗎。係啊，咁啊海沙沙律。你食咗沙律咧，我就覺得啲沙律醬都特別，即係唔係話普通市面嗰啲沙律醬，你可以試下。但係啲菜就唔係好靚啊，今日啲菜可能係啊，沙律。我有收穫先。係啊。聽聞你好中意食沙律。係啊，我好中意沙律。係啊，咁都可以試下啲沙律醬。食菜嘅話，我覺得健康啲啊。中唔中意食菜？我好中意食菜。一陣就。我喺香港嘅時候，我婆會煮1斤。哇！1斤飯對面太多啦。點啊？覺得沙律？我點？嗰啲辣醬，有啲似海沙嘅汁，但係又有啲似酸豆醬嘅汁。係啊，係混合咗。係啊，即係佢寫就寫海沙沙律咯，但係食落去佢唔係嗰即係唔同海沙嗰種味。即係因為海沙嗰種沙醬咧，個汁比較濃，即係可能咁，但係佢因為錢，佢可以抽咗錢到就好似淡啲，真係好特別咯。海沙沙律就會好大味。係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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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即係就錢到即係淡啲咯。菜嚟㗎，披薩，裝得以前都係。咁啊，上意思cheese。佢個底幾薄，即係佢唔係好似你沙拉咁樣，佢真係幾成薄地咯。咁多咁多，係咯。咁啊，係啊，呢啲係應該芹，呢啲應該唔係芹，啲葱之類嘅。係火箭菜。係啊，好應該係叫火箭菜，係食熱狗嗰啲咧。係啊。我哋啲黑松露佢就唔俾食落去第一口，但係好似冇爆嘅。你覺唔覺得好似冇爆？主要係脆皮咯，同埋芝士味喎。芝士味同埋黑松露味都好重要。個底啊，同普通薄餅個餅底好似有啲唔同。好薄。係啊，好薄之餘，同埋佢好似嗰種點講咧？即係咧普通薄餅個餅底其實好似麵包，即係焗咗麵包
咁樣咧，即係例如如果用口感嚟形容，應該係算用多士嗰種口感。油淋淋。係啦。咁但係咧呢隻薄餅咧個餅底咧，即係好似食啲小麥燕麥包，係啦，燕麥包嗰種餅底咁樣。我覺得真係有啲唔同嘅，我覺得。有啲似嗰個四周嗰啲餅乾，四周餅乾啊，係啊，所以燕麥好重，即係佢係啊，用燕麥取代咗燕麥，好似都幾健康，啱晒你啲女士啊！即係又想食 pizza，但係又叫佢都減肥嘅時候，係啦。我自己會越食越大隻。總之就越食越多啊！呢個醬咧，10分我俾6分，抵食正。咁因為咧，我好中意食雞翼嘅，咁我就覺得個雞翼10分應該都有7分左右啦。不過我就覺得佢個皮雖然係脆，但我覺得佢太硬咯，但係都好好食嘅。咁啊呢個黑松露牛肉 pizza 咧，我啊覺得，佢黑松露味好足夠啦，佢同埋個餅底好真皮，因為係燕麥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嫌佢牛肉咧就唔係太過，即係牛肉比較少啊，所以我俾呢個 pizza 就7分半啦。整體嚟講呢，我哋呢都覺得呢個安格斯牛肉黑松露漢堡薄餅呢都幾特別嘅。咁如果大家經過天后又忽然想食 pizza 嘅話呢，不妨嚟呢一間丁力薄餅試下佢呢個咁特別嘅 pizza 啦。